係，多謝。咁同埋咧就係我好中意嘅就係佢有好多種印證啊，咁就確保會員嘅資料咧個準確性非常之高。係啊，仲有就係幫我過濾咗一啲不良嘅信息，咁就可以杜絕所有嘅網絡嘅詐騙案啦，咁就可以玩得更加安心。冇錯，所以我哋話咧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清新啦同埋健康嘅交友平台嚟嘅。咁好正喎，高領都加入咗呢一個嘅愛情公寓啦。咁我相信好多嘅男仔咧話即刻快啲即係 download 先，咁快啲參加有關嘅 plan。但係啦，高領咁忙，得唔得閒同佢聯絡㗎？呢個就係另一個好處啦，就係佢係跨平台使用嘅，咁即係話咧，你可以用電腦啦、手機啦、平板電腦啦都可以使用嘅。咁所以隨時啦，我喺街行街嘅時候又得，或者拍劇等緊埋位嘅時候都可以上網即刻同啲會員保持聯絡咯。係，或者同埋坤哥咁樣溝通下啦。我哋真係時都溝通嘅，其實。咁我知道坤哥即係用呢一個嘅 iPad 咧，其實都用得好精巧。記得嘅，即係其實我仲知道咧，即係有個用 GPS 咧可以 search 到附近嘅人。係，即係所以你 search 到。